咁多位老友記同埋線上觀眾嘅朋友，大家早晨啊！歡迎大家今日出席我哋今日嘅講座啦。咁樣咧，我哋今日嘅主題啦，就會係呢個從災難與傷痛中走過。咁我哋今日咧就有幸邀請到我哋嘅何雅莉女士何醫生啦，我哋精神科醫生，無望愛主席范寧醫生，無望愛總幹事楊美容女士。我哋今日最主要嘅主題咧，就係講呢個點樣去面對災難可能出現嘅情緒啦，嘅情緒困擾，同埋點樣去進行呢個嘅自我調適。另外咧，就係面對個人生命嘅突變啦，可以同埋點樣去支援身邊嘅親友走出呢個嘅傷痛啊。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將個時間交俾阿何醫生為我哋進行分享先。唔該晒何醫生。大家好啊！精神科醫生，可能之前大家都有見過我，同大家分享下一啲精神健康嘅講座啦。係啦，咁我哋傾下偈嘅啫。其實今日咧都係講翻一啲嘅災難啦，同埋點樣去喺傷痛中幫自己個情緒穩定啦。咁人生之中咧，其實無可避免咧，都會有各式各樣嘅事發生啦。無論開心唔開心，我哋都要去點面對。咁但係點樣面對呢？咁其實係一個技巧啦，同一個點樣去幫自己嘅方法，幫自己舒服，開心又要過，唔開心都係要過。咁點樣去做得好啲呢？咁嗱，其實我諗睇圖畫都睇到啦，即係最新就係火災嘅事件啦。咁其實唔係淨係火災嘅，可能即係一啲嘅疾病啊，無論係之前嘅沙士啊、Covid 啊、疫情啊，或者水災啊、天災啊，就算颱風各式各樣嘅東西，都可以造成一啲嘅對大家嘅困擾啦。咁可能係你直接影響到你，又或者可能你睇得到啲嘅新聞，一啲嘅資訊，令到你好情緒困擾都會發生。咁因為人嚟㗎嘛，人唔係一個死物，你始終都會有情感，即係你會見到人哋嘅唔開心，見到人哋嘅不幸，其實你都會有自己嘅同理心，你會去感受到人哋嘅唔開心。呢個係人之常情，因為你係會幫你同人與人之間有一個聯繫，同埋可以做到一個互相支持嘅角色。咁但係即係去幫你得嚟，但係都會有個作用，就係有機會影響到大家嘅情緒。特別係即係可能之前大家睇到一啲唔開心嘅一啲火災嘅消息，好想睇，但係個心又好噏住，但係唔睇又唔得，甚至可能真係身邊嘅人都會有一啲嘅。即係可能識一啲嘅人受到影響，咁都有可能影響個情緒。咁其實好常見個情緒嘅反應啦，其實就係好驚啊！即係你會好擔心佢哋安唔安全？哎呀，救熄咗未啊？幾時會冇事啊？可唔可以有多啲人？而下一步即係當佢定咗嘅時候，你就會諗自己：哎呀，我屋企出面個外牆都好似維修緊，會唔會有危險㗎？又或者會唔會我行落街就我屋企外牆冇維修，我行落街嗰個棚架會唔會冇咗個網有嘢跌落嚟㗎？好多人都會有咁嘅諗法，即係由初頭諗其他，就變咗開始諗自己，甚至去諗，哎呀，我住40樓喎，點算啊？有啲火警嘅時候，我走唔切，我點樣去走咧？即係你會開始越諗越多，越諗越多，越諗越唔等使，跟住下一步就諗死啦，會唔會有火㗎？有危險㗎喎，越諗越多。咁你會擔心你嘅安全啦，你嘅身家性命財產各方面，甚至你身邊嘅人，你都會可能喂問下有冇事啊，越嚟越唔安心，甚至問下可能你啲朋友住嗰度附近，你都會問下咦有冇嘢啊，即係你會好多嘅擔心啊。咁開始咧擔心諗得多咧，因為你會可能會睇好多嘅新聞啊資訊，因為見到嗰一陣子嘅時候咧，都嗰幾日咧，全部嘅新聞你都會撳落去，全部差唔多都係一啲嘅災難嘅消息，跟住然後好真實，你見到佢砰砰聲喺度燒緊，好似或者未燒完嘅狀況，跟住就喺度諗，成日都好望住喺度諗，可能會瞓，有冇人瞓得唔好啊？嗰陣時睇住嘅消息嘅時候，係啦，我都自己都瞓得唔好，我嗰晚咧都好難，我平時好少發噩夢咧，我自己都會有噩夢，就係第二日。好似出唔翻嚟，喺個商場困住咗，跟住就會令我好多嘢諗，咁即係咧會成日諗翻起嗰個嘅災難嗰個相關嘅情景啊。咁而另一樣嘢咧就會唔開心。當然，如果你係直接受到呢一個嘅
即係嘅困擾啊，呢個災難嘅影響咧，咁一個唔開心反應好正常嘅，即係你唔開心啊，咪冇咗，即係無論係一啲嘅親朋戚友，或者一啲嘅財物啊，或者一個安全你住嘅地方，一啲為你賴以為生嘅嘢。咁下一步，即係當你好唔開心，下一步常見嘅反應就係嬲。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出現？係唔係邊個做得唔好，定係邊個唔理想？即係當你開始唔同嘅階段咧，就會有唔同嘅情緒會出咗嚟嘅。咁當然你會覺得好唔公平啦。點解佢冇事，隔離嗰度冇事，或者點解隔離嗰度冇嘢？點解係我先有嘢咧？我都維修咗咁耐，我都整咗咁耐，點解係我咧？另外一樣嘢咧，即係直接影響嗰個會好無助啊！咁冇晒啦，所有嘢，咁點算咧？我下一步係點樣去做咧？全部都唔知發生啲咩事，咁亦都係會好嬲，亦都好擔心，好唔開心。其實即係總括而言，就係所有嘅情緒撈埋一齊，你都唔知發生咩事，唯獨係冇一啲開心嘅情緒。咁當然咧，即係我諗對佢哋嚟講啦，日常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壓力啦。如果係災後，例如話，譬如話，即係最基本嘅，你嘅生活常規打亂咗，即係你有得瞓，有得食，起身你起碼有個竇先啦，連個竇都冇埋，即係最基本，即係你都唔知下一餐係點樣或者瞓邊。另外一樣嘢就係一啲經濟壓力，咁香港人都要生活㗎，即係基本你都要住啊，你都要錢㗎嘛。咁突然之間你嘅心血冇晒，咁你就會好多嘢諗。究竟個停下一步，我應該去點樣去做咧？而另一樣嘢咧，即係再深一步就係佢個家庭嘅分離啦。咁始終因為都係有災難，亦都有一啲嘅人命嘅傷亡，咁亦都係一個即係可能即係冇咗個人啦，或者係你一啲嘅支援都係會冇咗啦。咁而另一樣嘢就係你都好唔知我下一步應該點樣去做，即係唔係定係火災？我諗其他一啲嘅災難嘅時候咧，其實你都會好無助啊嗰刻，因為你太亂啦，其實根本你都唔知我下一步可以諗啲乜或者做啲乜，除非即係話慢慢慢慢去平穩翻落嚟。但係平穩翻落嚟，其實係要時間嘅，真係都要去慢慢一步一步。而你嗰一步一步咧，其實係好多情緒喺裡面夾雜咗。咁當然呢個就係唔係淨係你會有啦，好多人都會有，無論係直接經歷緊或者一啲嘅身邊嘅人都會有嘅。咁其實咧，點解我哋想等大家知道翻一啲災後嘅情緒咧？其實第一樣嘢，你即係發生咗呢件事，可能你好多嘢忙緊，好多嘢處理緊。咁但係當你其實下一步都要睇一睇啊，其實自己經歷緊啲乜嘢，個心情係啲乜嘢。第一樣嘢，你了解咗自己嘅情緒，點樣去幫自己相對地舒緩啲，或者點樣去尋求一啲嘅協助啊，或者佢點樣去幫手，人哋點樣去幫你，唔一定話要去到睇醫生或者其他嘢，咁可能只不過係你身邊嘅人點樣去幫你，你點樣去抒發咗你嘅情緒，將佢唔好更進一步再惡化落去，呢個都非常緊要。咁第一樣嘢啦，即係當然，當你處理咗呢啲基本嘅需要，其實下一步就要睇下啊，你有啲乜嘢嘅情緒會發現到出嚟，同埋其實情緒係幫到我哋。當你留意到你有一啲相關嘅情緒，其實你留意到，你就可以去幫自己點樣去面對，點樣去自己去調適翻，去調理翻，等自己去揾翻一個平和嘅心態，繼續落去。咁當然啦，我哋都唔會建議話你要話人哋啊，點解你要咁樣諗啊？點解點樣咁樣啊？咁我哋希望咧，其實大家去一個面對包容、接納嘅心態去包容翻，大家會有個情緒啦。咁第一樣咧，如果譬如話，即係無論係真係直接影響嘅災民又好，又或者身邊嘅人睇住，當你成晚喺度睇住個新聞嘅時候啦，或者啲嘅災難，例如一啲嘅地震啊，各方面嘅時候，好容易咧就會有一啲嘅急性嘅情緒反應。
即係個人會好驚啊，好唔舒服啊，其實好快就會出，好快，可能幾分鐘，甚至發生咗幾日之後，就會一啲好快嘅情緒嘅反應，例如話個人好多身體嘅唔舒服，例如個心卜卜卜卜跳啊，唞唔到氣啊，個胸口翳住，好似周身唔自在，個人好繃緊嘅感覺啊，好似少少嘢就令你好驚啊！諗嘢好亂啊，覺得個人好難去集中啊，甚至呢個情緒好爆，一少少嘢就好爆，跟住一講就令你好嬲。有啲人咧就會好麻木，即係好似冇反應，你同佢講咩都好，好冷靜。突然之間，平時唔係咁樣噶，總之覺得點解呆咗一個反應咁唔同咁怪咧？呢啲都可以係啲急性嘅情緒嘅反應啦。咁呢個好常見嘅，無論係嗰一刻又好，之後可能幾日啊，或者其他或者身邊嘅人咧睇到啲嘅消息都可以有咁嘅狀況。咁但係咧，通常咧慢慢睇幾日或者幾個禮拜咧，就會慢慢散，即係始終都要如常生活。咁有陣時我哋都會建議，如果真係嗰陣時睇緊咧，就唔好睇咁多，接觸嗰啲新聞啊，去揀一啲嘅適當嘅資訊來源啦，亦都唔好過度渲染啊，呢個都非常重要啦。咁當然啦，我哋要明白翻一啲嘅急性情緒壓力係正常嘅，人與人之間都係真係有一個同理心，你係會感受到人哋嘅唔開心，或者你真係有唔開心。咁但係咧，我哋可以用一啲嘅練習去幫自己揾翻個平靜先。例如我哋最常見嘅深呼吸啊、飲啖水啊、行開下，或者去滿足咗大家嘅基本需要，可能即係食少少嘢啊、瞓一瞓翻啊、冷靜翻，甚至同人傾下、喊下，去適當去舒緩翻自己情緒，係絕對冇問題。一陣間咧，最臨後尾嗰節咧，我都會同大家一齊分享下一啲嘅舒緩去練習，等大家去一啲。就算經歷生活中好多唔同嘅沉重嘅事，都可以幫自己用唔同嘅方法啦。唔係個個都中意深呼吸，有啲人同我講深呼吸好悶啊，何醫生，我做唔到或者我放慢唔到，唔緊要，一陣間我哋有唔同嘅練習可以做。但係想同大家講，嗱，深呼吸記住個精要得一個慢，記住要慢。如果唔係咧，就會過度換氣咧，咁你就會頭暈噶啦。因為有陣時咧，我見到啲老友記同我講。我好緊張啊！我做深呼吸，結果就越吸越快，結果就頭暈啊，跟住個人就心卜卜跳入埋醫院。醫生就同佢講：你過度換氣，下次慢慢吸，慢慢呼。咁所以呢個大家老友記都要注意嘅。咁另外一樣嘢啦，唔好一啲嘅過度回憶啦，即係其實或者完咗啦，都唔好碌嚟碌去啊！即係諗下諗下，即係始終人都要向前行，只不過係你點樣向前行，同埋你用乜嘢嘅步伐去幫自己，呢個都非常重要。咁當然啦，都要講翻，如果個情緒持續啦，尤其一啲真係直接受影響嘅災民咧，咁都要留意翻啦。如果個情緒頭先講一啲嘅唔開心啊，或者一啲嘅壓力啊，嗰啲反應超過一個月咧，咁就要留意翻。嗱，有機會係一啲嘅創傷後壓力症 （PTSD），即係 Post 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有啲咩症狀咧？第一個咧就係佢會成日咧無端端經歷翻嗰個狀況。最常見就係日頭無端端彈翻起嗰件事嘅影像啦，又或者咧瞓覺嘅時候咧發噩夢啊，會喺度諗翻嗰刻嘅場景會出翻嚟，或者唔知突然間無端一啲相關嘅狀況咧，咁嗰刻嘅影像又會彈翻出嚟。咁而另一樣嘢咧，佢哋咧盡量咧都會去避免去諗翻，即係例如話啊，盡量唔去睇一啲相關嘅新聞，例如假設火災，可能唔睇一啲火災嘅新聞，甚至可能你叫佢去明火，佢都開始有啲驚，唔想行埋去。又或者佢哋會盡量避開一啲相關嘅地方啊，或者情節，例如話喺嗰度發生嘅，佢就行開去啦，唔好行過去嗰度。係嗰度嘅情況啦。咁而另一樣嘢咧，佢哋就會可能有陣時咧諗唔起嗰個嘅情景，即係嗰個事發生咗啲乜嘢咧，佢哋可能唔係好記得。而另一樣嘢咧，佢哋咧就會好緊張啊，個情緒好繃緊啊，即係個人好似哎呀唔知點咁啊，又或者個人咧好
少少聲就好驚啊，人哋拍一拍你個膊頭彈起晒啊，甚至個人好懵懵整整啊，好燥啊，好緊張。而另一樣嘢多啲情緒嘅困擾啦，最常見嘅就係唔開心啦，覺得好無助啊，點解會有咁嘅事會發生啊？諗嚟諗去啊，好擔心，好驚啦。咁如果個情況超過一個月，同埋影響生活咧，咁就可能要去諗下，係咪真係有咁嘅情況，甚至可能要接受一啲嘅專業嘅治療去幫自己。咁咧，頭先講啦，如果個情況超過一個月，咁就要去幫一幫啦。咁但係其實身邊嘅人，無論係一啲嘅屋企人啊、朋友啊，佢哋明白返佢咧，其實都好重要嘅。咁咧，因為咧，如果你身體個狀況咧，其實好受你個情緒去影響嘅。當你個人好大壓力，個情緒唔好嘅時候，雖然可能你未去到頭先所講嗰啲咩創傷後壓力症啊、急性嘅情緒反應，但係一般人嚟講，如果有好大壓力，甚至情緒唔好咧，其實都會有好多身體反應。大家覺得有啲咩反應啊？你心情唔靚嘅時候，掹啊，最常見就係掹嗱，尤其老友記嘅，我哋好常見咧，老友記唔講唔到自己唔開心噶，通常佢哋就會話，一係就係掹，一係就係咩咧？鬧人啦，周身唔舒服，好似咧一係就頭痛啊，一係就肚痛啊，一係就頭暈，好似周身唔自在啊。咁呢個都要留意翻啦。咁另外一樣嘢咧，佢哋可能都係即係頭先講啦，即係除咗猛之外啦，會無端端喊啊，個人咧好似好悶啊，個胸口好似好酸咁咧，即係乜都唔想喐啊，唔想做，甚至有啲好負面嘅諗法，即係例如覺得誒。我喺度有咩意義咧？我好似一個婦女啦，咁啊越係啦，好多啲廢人嘅諗法啦。咁所以咧，當你覺得自己好廢嘅時候，你會點啊？咁你就係唔出街啦。咁廢做咩做？屋企不如唞下好過啦。跟住就結果就唔出唔行唔食，結果就好似變咗隱蔽年長嘅老友記啦。咁跟住咧，跟住啲社工就會話：誒，你有冇嘢啊？你好耐未出現過，或者你身邊嘅朋友就問。喂，出嚟飲下茶啦！咁呢個咧就係身邊嘅人咧，其實就係大家有個重要可以做到嘅嘢啦，都可以幫一幫佢掹下出嚟。雖然你未必幫到佢晒，但你起碼佢感受到有個關懷啊，即係起碼有人明白我，有人知我經歷緊啲咩，呢個都非常重要。咁當然啦，當你個人個心情唔靚嘅時候咧，其實係會直接影響你個身體啊各方面。咁所以咧，我哋點樣去嗱心情？我哋有陣時我哋控制唔到嗱，盡力啦。咁但係當然要鼓勵自己，欣賞返自己。但係另一樣嘢咧，我哋都想咧用一啲嘅行為去幫自己有返個好嘅常規。嗱，無論係有壓力又好，或者真係受到一啲嘅災後啊。再難有啲特別嘅事發生咧，其實第一樣嘢我哋想做嘅，真係去幫佢維持翻一個基本嘅需要，即係例如有得食、有得瞓，一個安全嘅地方，揾翻佢個信心，因為佢哋好不安啊。其實好多嘢好唔擔心，好擔心，好不確定性。咁其實佢哋首先要有個基本嘅環境，去幫佢自己穩定翻、定翻落嚟，即係好似你個人有啲咩事發生。第一樣嘢，你定咗自己先，之後先再去下一步，究竟去點樣去處理？咁當然啦，如果身邊嘅人開始定翻落嚟，慢慢去揾翻佢嘅常規，下一步就真係要如常嘅生活，即係翻工嘅翻工，翻學嘅翻學，運動啊、飲食均衡啊、各方面啊、身體嘅有啲咩唔舒服要出聲啊、檢查，呢一個都係非常重要。咁所以咧，下一步就去講，其實當你有壓力，點樣去調適自己係最重要咧？嗱，因為心情頭先講咗好多唔同嘅情況都會影響。咁我哋唔係想尋找喺呢一個唔開心、好屈住、好屈住嘅情緒，我哋反而最想係點樣去第一樣嘢，你幫到自己，然後點樣去幫到你身邊嘅朋友啊、屋企人啊或者其他人咧？第一樣嘢即係呼吸練習啦，頭先講慢呼慢吸啦。
而另一樣嘢咧，都可以做下啲放鬆嘅運動啦，做下啲即係我哋由簡單輕騎做起，最簡單嘅，會唔會落去散下步啊，揈下手手腳腳啊？可以嘅話就再喐多少少，即係起碼每日都有30分鐘嘅運動去幫自己啦。咁如果你識得寫下字啊，或者中意用圖畫去表達咁嘅情感咧，其實我哋都會建議咧，你寫出嚟啦。因為有陣時咧，當你無論係受緊災或者之後嘅時候，其實個人咧你好亂啊，你會覺得所有嘅情緒啊，所有嘅擔心喺個腦裏面，所以有陣時咧，我哋建議咧，即係揾本簿仔去寫低你諗緊啲乜，或者揾個圖畫去畫你啲唔開心，你因為乜嘢唔開心，慢慢去釐清究竟你可以做得啲乜嘢，或者你做咗啲乜嘢，而再諗落去，其實你可以得到啲乜嘢，或者個後果會係乜嘢。跟住當你就會發現啊，其實你諗嚟諗去，其實對件事有冇啲咩幫助？冇幫助嘅時候，點樣去集中喺呢一刻？去幫自己處理翻你要面對嘅嘢咧，其實呢個係非常重要。有陣時咧，佢當然好多嘢諗唔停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建議寫低佢，喺一個適當嘅時候，每日可能去諗一諗，夠鐘啦，就唔好再諗，話俾自己知，我有自己 set 咗一個時間去諗，其他時間咧就盡量唔好諗太多。咁聽下歌啊、音樂啊、靜坐啊，甚至尋求一啲宗教上嘅安慰啦，可能祈下禱啊、念下經啊，其實點樣去揾到自己內心嘅平靜，其實呢個都好重要。咁另外一樣嘢就要話翻俾自己知，其實我做得好好，我好盡咗力㗎啦，我已經盡咗我自己所做嘅力。因為有時咧會好自責啊，我見到好多人都會同我講，我覺得點解我咁樣嘅咧，或者我做唔到，或者我點樣唔應該咁樣，或者我係咪可以點樣就可以改變咧？會諗翻好多，咁呢個都係非常重要。話俾自己知，我盡咗力，我已經做得好好㗎啦。咁另一樣嘢啦，就係要練習一啲嘅正念啦，即係可以冥想啦，即係 focus 翻集中精神喺呢一刻自己所做嘅嘢，即係例如你洗碗嘅就集中精神啊，我而家洗碗就唔好諗其他，因為我哋嘅思緒好容易游走咗諗唔同嘅嘢，諗一啲擔心嘅嘢，我哋可以試下此時此刻去幫自己個情緒揾翻一啲嘅平靜，專注翻你而家呢刻做緊嘅嘢。咁有時有啲人都同我講啊，我都中意聽下音樂，我依家好多網上都音樂可以聽下啦。咁聽啲輕鬆啲嘅，如果當你情緒唔好嘅時候咧，唔好再聽啲好唔開心嘅音樂咧，會令你個情緒越跌越低嘅。當你跌到好低嘅時候，你好難掹翻上去嘅。咁有時咧都可以做下啲嘅漸進式嘅肌肉放鬆，一陣間有段卡通片可以俾大家睇下。咁另外一樣嘢啦，頭先除咗話自己去做之外咧，其實另外一樣嘢咧，嗱，我哋人與人之間係一個群體嘅生活，其實身邊嘅人嘅支援好重要嘅。其實最緊要你肯講啊，你肯講就有人肯聽，因為你唔講咧，其實冇人知你諗啲乜嘢，冇人係你心裏面條蟲噶嘛。你講咗，大家其實咧係互相去明白同諒解，呢個都係好重要嘅狀況。咁另外一樣嘢咧，即係參加多啲嘅唔同嘅活動啦，例如社區中心係一個好好嘅途徑，去等你識下多啲志同道合嘅人。嗱，有陣時唔係我哋講完咧就會解決到件事，係唔會嘅。咁但係講完咧，其實你會開心啲、鬆咗，好似唔係淨係自己去承受晒所有嘢，即係你會覺得啊，講完係鬆翻啲。完咗之後咧，其實當你哋一樣嘢就係被明白嘅感覺都好重要，因為咧你講，但係隔離嗰個就係話，誒諗咁多嚟做乜鬼啊？你諗嚟都冇用噶啦，不如唔好諗啦。你講嚟都冇用啦。其實好常見嘅呢啲嘅反應，但係其實我哋係需要啲乜嘢？其實你只係講完你就想，哎呀，知你辛苦啦。其實你真係好辛苦，我都明白你。其實就係想聽呢一句啫。咁呢個係好重要，記住啦，同你身邊嘅人講。如果佢同你講唔開心，你話係啊，知你好辛苦，你慢慢講。雖然你聽唔聽都唔緊要，但係起碼你個樣都要做到出嚟，呢個好重要㗎。係啦，記住大家。
係啦，咁呢個咧人與人之間嘅聯繫好重要嘅，即係你會覺得啊，有人支持住我啊，我其實唔係淨係我一個，我有人同我一齊同行嘅感覺咧，呢個係好好嘅。無論你發生啲咩事都好，都有人去陪住你。咁可能嗰個人唔熟又好，熟都好，唔緊要嘅。總之大家一齊經歷，同埋要記住，依家大家經歷嘅嘢，其實總有人經歷過。係啦，大家都過到去，點樣去過呢個係重要嘅。咁係有需要嘅就可以揾下大家，譬如社工又好，心理學家又好，醫生又好。總之其實求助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嗱，呢樣嘢我都想同大家強調，即係如果發現自己個精神狀況或者身體狀況出咗問題，唔好去屈住，唔好去覺得捱一捱咪過咯。好常見嘅，尤其精神科嗱，身體你話痛你都仲可以會去搞下。精神嗰方面咧，我見到好多老友記都會同我講，我都捱咗好耐，我都成十幾年，可能老友記我身一邊另一邊有啲情況出咗嚟嘅時候，我已經個心情都唔好，捱咗好耐。其實咧係有得搞嘅，想等大家知道情緒係有得處理嘅，你可以翻平常個心情，因為佢哋咧，當你跌咗落去嘅時候，你所有嘢個睇法都係好負面啊！你覺得係冇得搞啊，冇將來啊，冇希望。想話俾大家知係有得處理嘅，最緊要需要去講，咁就睇翻你個程度係幾多，去再處理啫。好啦，咁另一樣嘢咧，個正向思維啦，嗱，尤其大家老友嘅經歷都多過我好多嘅。其實我想俾大家知道，我哋唔係去睇我冇咗啲乜嘢，而係反而去睇我有啲乜嘢。例如話我仲行得走得食得瞓得，即係呢一樣嘢其實好重要嘅。即係雖然講就咁講，但係其實真係好緊要。即係我哋要諗我哋有啲乜嘢，即係我仲可以食到嘢，我仲可以過到嚟傾到偈，行到睇到。其實我哋要感恩我哋所擁有嘅嘢，我哋冇得去睇話啊，我冇乜嘢，我冇乜嘢，人哋好我咁多。呢個嘅心態其實係好重要嘅。點樣去過落去咧？日子都係要過，你點樣開開心心咁過？定係揦埋口面咧？咁有陣時咧，我哋要感恩一啲我哋有嘅嘢，即係例如話啊，都仲可以食到餐好嘅飯喎，都仲有得食，都仲有得瞓啊，或者可能啊，隔離嗰人今日，我搭到 lift 喎，我趕到班車喎。其實一啲嘅小事咧，你點樣去睇佢，其實都可以係個感恩嘅模式。例如話今日個天氣幾好啊，可以曬下衫，又係一個感恩。又或者落下雨，呢個即係大地帶來水分咧，其實即係無論啲乜嘢都好，其實好睇你點樣去睇呢一件事啦。咁亦都，如果你有一啲嘅信仰或者啲靈性嘅安慰咧，亦都可以幫你帶來啲嘅力量。雖然你未必見到，但係主或者其他都會陪住你嘅。咁你頭先講啦，積極嘅心態咧，其實係可以幫到大家佢嘅復原。而另一樣嘢咧，有啲嘅小目標咧，都可以幫到你個情緒，慢慢去揾得翻自己覺得我係有用啊呢樣嘢。咁我目標唔使要好大嘅，即係例如啊，今日食晒啲嘢，或者今日咦我做到少少一啲嘅運動喎，可能簡單嘅目標咧，都可以幫到自己逐步去改善，去努力。咁而另一樣嘢就係欣賞翻自己嘅進步啊！我哋好常咧就係會啊，你做得好好喎，你做得唔錯喎。但我哋就會少咗欣賞自己啊！其實我今日都做得好好喎，可能今日何醫生都好大聲講到俾大家知，咁我欣賞噶啦已經。大家未瞓着覺，我已經好欣賞。即係我哋會欣賞翻自己，欣賞翻其他人，對呢個世界咧保持熱愛都係非常重要啦。啊，基本生活好習慣，我成日都要講噶啦。即係就算無論係即係災後嘅壓力又好，日常生活有壓力都好。早睡早起，身體好，大家都要留意翻，唔好搞到亂晒大龍啦。雖然成日啲資訊好多嘢你想睇，夠鐘請你瞓覺啦。呢個對維持你嘅身體健康好重要嘅。即係少油少鹽啊，蔬果生菜啊呢啲嘅都好緊要啦。咁啊，做運動啦，同埋常見另一樣嘢咧，我哋有陣時會見到咧，當你好困擾嘅時候咧，你瞓唔着啊嘛。一係咧就安眠藥，你可能間唔中有兩粒安眠藥，就結果越食越多，咁呢個就唔好啦嚇。呢個話俾大家知，因為咧安眠藥食得多會上癮啊，冇記性，同埋老友記驚跌親，咁所以呢個要留意翻。咁有啲人就話我唔食安眠藥，我飲酒啦，飲完酒好似好好瞓喎。
咁但係咧，其實飲完酒瞓嘅質素咧未必咁好嘅，同埋你會越飲越多，結果又影響你個肝啊，又影響你個身體咧，更加得不償失。同埋咧，飲完酒之後個情緒會猛震啲嘅，個人好似亂啲嘅，咁呢個都要留意。有啲人就會可能覺得好大壓力啊，即係無論係受災又好啊，其他嘅事都好，可能食煙食多咗，甚至依家有人會用一啲嘅電子煙啊、太空油啊，咁呢個都係我哋非常唔建議嘅。咁咧要留意翻自己個情緒啊，真係要定期去睇一睇翻，會唔會好似同平時有啲唔一樣咗啦？咁啊，唔好忽視翻你身體話俾你知嘅警號，例如好似個人開始有啲悶悶不樂，好似好翳住乜都唔想喐、唔想做，甚至瞓得唔好，咁呢個都好緊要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持續學習同成長啦，去保持翻對將來嘅希望啊、盼望，呢個好重要嘅。係啦，我哋未到總結嘅，因為我仲想有段片嘅，俾大家睇下先嘅。係啦，你聽到啦。歡迎參加我哋嘅深呼吸練習，選擇一個舒適嘅位置同埋姿勢。你可以坐喺度或者瞓喺度，你可以選擇合埋你嘅眼睛，專注喺你嘅呼吸上面，通過你嘅鼻緩慢咁樣深呼吸入去，你會注意到你嘅肺部嘅擴張，腹部升起。慢慢呼氣，感受空氣喺鼻孔入邊出嚟。你可以將手放喺腹部上面，感受腹部隨住你嘅吸氣同埋呼氣嘅起伏。當你吸氣嘅時候，可以數3下。呼氣嘅時候，亦都數3下。吸氣2、3，呼氣2、3。我哋一齊做10次嘅深呼吸練習啊！吸氣2、3。呼氣2、3，吸氣2、3，呼氣2、3，吸氣2、3，呼氣2、3。吸氣2、3，呼氣2、3，吸氣2、3，呼氣2、3，吸氣2、3。呼氣2、3，吸氣2、3，呼氣2、3，吸氣2、3，呼氣2、3。吸氣2、3，呼氣2、3，吸氣2、3，呼氣2、3。
當你覺得你嘅身體開始平靜落嚟嘅時候，你可以慢慢咁樣感受返你周圍嘅環境，你耳仔聽到嘅聲音，你聞到嘅氣味，以及你睇到嘅嘢。當你有壓力嘅時候，你可以練習深呼吸嚟到幫助你嘅身體去放鬆。我見到大家咧頭先都好犀利啦，都可以去一齊去做到深呼吸嘅練習。溫馨提示少少，其實幾時都可以做深呼吸，唔係咧淨係你緊張啊、壓力好大嘅時候做。其實我哋都係想咧，平時都去做下深呼吸，可能朝早做下，晏晝做下，夜晚食完飯又做下，可能5至10分鐘咧，等個人咧保持呢一個心平氣和嘅感覺，好重要嘅。呢個第一樣啦。第二樣咧，都想提醒大家做嘅時候記住慢，唔係一下嗰時吸晒。其實我哋係將個3秒裏面慢慢吸，3秒嘅時候慢慢呼，要留意翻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同埋咧，我哋有時做緊深呼吸咧，諗啲咩好咧？最簡單咧就係數1、2、3，1、2、3。我哋咧希望咧將個思緒咧淨係喺諗住呼吸呢樣嘢度，而唔係諗一啲其他令你好困擾嘅嘢嘅情況。咁所以當我哋諗時，可能深呼吸嘅時候，發現自己諗一啲令你好擔心嘅嘢，啲安全啊，究竟嘅事嘅結果會點做咧？我哋咧就翻話俾自己知，我哋要去諗1、2、3，呢個就係提醒自己個深呼吸嘅元素。但有啲人同我講：喂，唔係啊，何醫生，我好囉囉攣啊，我做唔到深呼吸，我覺得好辛苦。咁有陣時咧，我哋就會做另外一種，譬如嘅漸進式肌肉放鬆法。咁啊，我都有第2段片俾大家去望下，做呢個係一個卡通片嚟嘅。我哋要令呢度每一個人都生活喺壓力之中，感受一下壓力嘅滋味。救命啊！燈燈唔使驚噶，佢哋係壓力怪，弱點係我哋內心放鬆嘅感覺。只要我哋做一啲肌肉鬆弛動作，就可以打低佢哋噶啦。放鬆我唔識啊！咁你就跟我一齊做下鬆弛運動，嘗試一下先拉緊肌肉，再放鬆，咁就會明白放鬆嘅感覺係點樣噶啦。首先你要幻想有個檸檬放咗喺手心度，再慢慢咁用力握掌，等啲汁流晒出嚟，之後放鬆，慢慢將手指攤開，留意放鬆嘅感覺，試下再放鬆啲。得啊，我真係放鬆咗啊！重複做多幾次就會再放鬆啲噶啦。好嘢，啲壓力怪真係消失晒啊！嗱，燈燈，我而家就教多你一個放鬆嘅動作，咁你就唔使再驚啲壓力怪啦。想象下樹上有一個蘋果喺度，盡量伸長雙臂攞個蘋果，呢個就係拉緊手臂肌肉嘅動作啦。之後慢慢將雙臂放翻落嚟，放鬆到好似冇力，雙臂好重咁樣。肌肉放鬆嘅時間要比拉緊長，達至身心鬆弛，感覺好放鬆啊！我唔再怕啲壓力怪啦，不過我怕肚餓啊！幫幫啊，我個蘋果呢？哈，你個為食鬼啊！可惡啊，完全唔將我哋放在眼內。我哋唔會怕你噶。我哋而家幻想係一隻烏龜，將個頭縮入個殼度，膊頭貼耳仔，停，慢慢將膊頭放翻落嚟，再慢慢放鬆膊頭嘅肌肉。好，再嚟多次。搞掂！救命啊！幫幫，我俾壓力怪纏住咗，喐都喐唔到啊，點算啊？唔緊要，面部都可以放鬆噶，你跟我一齊做啦。首先，你幻想自己食緊粒香口膠，咬緊牙膠先，合埋嘴唇。好，慢慢放翻開個牙膠，放鬆到由得個口打開。
啊，仲未得啊，仲有一隻纏住咗我啊，幫幫！咁啦，今次就幻想有隻蚊停咗喺你鼻梁度，你要皺埋塊面，擁起個鼻，趕走佢，用力拉緊。好，之後慢慢放鬆晒，唔好俾佢有任何皺紋。重複做多幾次就得噶啦。可惡啊！你就係嗰啲討厭嘅壓力怪啊！我哋唔會怕你噶。啱啦，Cody，我哋唔使怕佢哋噶。你哋試想象下，而家係萬獸之王，你就挺胸收腹，收緊肚腩，之後慢慢咁放鬆，感覺肚腩同胸部都放鬆翻晒。我哋失敗咗啦。咦，Mio 呢？我喺度啊，但係我雙腳俾壓力怪纏住咗，走唔到啊。Mio，佢哋最怕我哋內心放鬆嘅感覺。你快啲諗下，隻腳而家踩住喺沙灘度，將腳趾抓緊地面，等啲幼沙喺腳趾那度擠出嚟，再慢慢將腳趾同腳板放鬆，感覺腳板踩住喺柔軟嘅沙灘上邊，有好放鬆同好暖嘅感覺。真係 OK 喎，等我再做多次先。可惡啊！佢哋每個人都識得放鬆身心，兄弟，我哋都係快啲走啦。好嘢，遊樂山莊終於安全冇事啦，但係你哋嘅城市仍然受到壓力怪嘅襲擊。大家只要記住呢7個動作，喺屋企就可以隨時練習，學習達至身心放鬆，咁就唔使再怕嗰啲壓力怪噶啦。片其實係俾啲小朋友去學點樣放鬆，但係我覺得呢段片係好好睇嘅。其實我覺得好開心，即係無論年紀大小啦，都可以去睇翻。咁通常咧，大家會覺得咧肌肉放鬆係易做啲嘅，同埋係冇咁悶嘅，同埋你可以 feel 到，即係譬如話啊，我膊頭緊啊，我自己知啦，咁我就可以做多幾下。最緊要個過程，其實你要留意翻繃緊嘅時間係要即係短過放鬆嘅，希望個放鬆係長啲嘅。如果你覺得邊個位緊，譬如最常見嘅膊頭緊啊，或者個腳啊好緊咧，就做多啲，唔一定係咁快嘅。總之係你做到邊個位，你去到放鬆咁就得噶啦。咁咧等個人，因為有陣時咧你會不知不覺咧緊咗啊，即係譬如條頸啊、膊頭啊，甚至一手。你唔自覺咧，你會揸實咗個拳頭啊！唔知大家覺唔覺？好似好緊張嘅時候咧，咁你就麻煩你緊張，唔緊要，捏緊啲，跟住放翻開，捏緊啲，放翻開，去幫自己點樣去睇個平時嘅日子都咧，可以幫到自己放鬆啲。呢個非常緊要，同埋咧唔使咁多周身繃緊嘅感覺，會唔舒服。咁如果你可以兩樣一齊做咧，都唔緊要。譬如話咧，頭先啲動作咧，就算人哋見唔到你都可以做嘅，腳趾你都可以喐下嘅。其實人哋睇唔到嘅，你可以好放鬆去做，等你個人鬆翻啲咁解。其實咧，今日咧最主要咧都係寄語翻咧，大家點樣學識點樣去放鬆啦、舒緩啦，咁同埋咧等你知道人係有反應嘅，就算你有壓力又好、情緒又好，係你自己去面對一啲嘅災難，或者係你面對到你身邊嘅人有災難，或者你喺一啲唔同嘅途徑，你都要留意翻自己個情緒，點樣去幫自己鬆翻。自己搞唔掂嘅唔緊要，同人哋講，有人係會同你同行去幫你，同你一齊去面對，咁呢個都係好緊要嘅。咁你等你大家知道，大家係唔係孤單，好多人好有愛嘅，其實都係會去幫你，只要你肯出聲肯講，就算你唔出聲，可能你身邊見到你個人都會話你冇嘢啊嘛，或者你可以由自己出發去帶一啲嘅愛俾身邊嘅人，都係好重要嘅。咁今日係咁多，多謝大家。好多謝何醫生嘅分享啦，係啊，啱啱何醫生咧，其實都分享咗好多一啲唔同嘅放鬆嘅練習啊，或者唔同處理自己如何調適自己嘅情緒嘅方法啊。咁相信咧，大家咧都可以喺屋企啦，就係記住啱所教嗰7式啦，同埋啱嘅一啲嘅小技巧。咁大家喺屋企嘅時候咧，都不妨可以多啲練習一下。不宜遲啦，將時間咧交俾無愛嘅係啦，范醫生啦，同阿楊姑娘啦，為我哋進行下一個部分嘅分享啦。咁其實
生老病死啊，每一步都同我哋醫生好有關係。咁啊，甚至係我而家同我啲即係醫學生，因為我都要帶嗰啲醫學生，我問佢哋啊，如果有一日你活到100歲嘅時候，你嗰陣時候你去到100歲啦，你諗住做乜嘢啊？你估啲學生講咩呢？其實真係唔知啲學生後生諗乜嘢嗬？醫生幫手冇用㗎，我哋係醫病㗎嘛。咁所以個原因點解醫生要走出去社區，就係想俾大家知道，我哋所有嘢都靠醫生嘅話呢，我哋係唔會得到健康嘅。因為得到健康唔係靠醫生，你見到醫生你有病啊嘛。你冇病，你做乜要去見醫生呢？個醫生又唔係咁靚仔，又唔係咁靚女嘅話，係咪啊？但係我識林永和醫生，大家識唔識林永和醫生啊？係咯，你知林永和醫生最多嘅病人係咩啊？係冇乜病，冇錯，佢好悶啊，個病人，個病人好悶啊。佢就算有腰骨痛，佢有腳痛，佢都要行出嚟。阿林永和醫生仲食緊早餐嘅時候，就已經喺佢個診所門口度排緊隊啦。好似乜嘢啊？好似朝聖咁咯。但係其實林醫生佢話，我更加想幫佢嘅就係幫佢揾到咩呢？揾到安慰啊！心唔安啊嘛。頭先我都聽到有朋友講，而家大家最驚係乜嘢啊？最驚跌倒，點解？斷骨，跟住點解？手尾長，坐輪椅冇得行，係咪？咁你自己點做呢？唔係靠我哋，錯啦！記住，靠醫生係唔會唔跌嘅。靠乜嘢呢？靠自己啲乜嘢呢？靠自己做運動。做咩運動呢？拉筋幫唔到你嘅。帶氧運動，最簡單嘅帶氧運動，呢度所有人都做到嘅係咩呢？嗱，慢步跑啦，如果你得，如果唔得呢？急腳行，係啦，喐緊身啦。再簡單啲嘅呢，其實行樓梯，唔好行落樓梯。記住，我哋永遠天天向上，行上樓梯就搭 lift 落去。咁你個大髀呢就會有力啦。你大髀有力呢，再加埋頭先話要做啲平衡動作啊，其實拉筋係有用嘅。不過拉筋呢係放鬆自己，但係你想自己有力行到100歲都行得，揸支拐杖行得嘅話呢，你真係要練大髀咯。練大髀得2個方法嘅啫，唔好搞到膝頭哥痛，又唔好搞到腰骨痛。一個呢就行上樓梯，一個就踩單車。如果你識游水嘅就最好。係啦，如果你識游水係最好，但係都係嗰句呢，好似深呼吸咁樣，天天都做。你有2蚊喎，我冇2蚊喎。係啊，嗱，我前日我去荔枝窩喺沙羅角搭船過去嘅時候，我突然間見到一個老人家喺個海度游水喎。佢唔係神蹟嘅，佢一定係每日練習呢，佢先會做到呢樣嘢嘅。咁其實同我哋講嘅題目有咩關係呢？翻轉頭，其實我就係睇到，當大家見到身邊嘅人，頭先我見到好好啊。其實佢嚟聽講座，原來為咗身邊嘅人，係嘛？見到大埔火災，當然啦，呢度有人可能真係有直系親屬受影響，係咪？可能啊。但係我哋嘅惻隱之心，見到大家都覺得情緒有問題，好唔舒服，係咪？好想做一啲嘢。究竟想做一啲嘢係為咗咩呢？我直接咁講，為咗我哋呢度每一個自己，係嘛？為咗我哋每一個自己，我哋想要安心，
我哋想要將來唔好再有呢啲事發生，因為我哋大家都住喺高樓大廈。大家有幾多人住喺17樓以上啊？你有冇有一刻好驚啊？突然間，咁你係咪更加要有腳骨力啊？現實啲諗好唔好啊？又咁講啦，大家有冇工人姐姐啊？同工人姐姐關係好唔好啊？係咪好重要啊？你同左右隔離關係好唔好啊？由心出發由講早晨出發，係嘛？左右隔離關係好，係咪令到你個人都會安全啲呢？守望相助啊嘛，啱唔啱啊？係咪啊？見到有問題出聲，係咪？見到有問題就出聲，因為嗰個係屬於大家嘅地方嘛，係唔係啊？其實呢，今次呢，好多人都出咗聲嘅，我哋係咪？咁啊，但係持續出聲咯，即係等於我哋持續做運動一樣，其實好難嘅。我哋持續守望相助，持續唔容易嘅。我哋持續為咗一啲唔合理嘅嘢出聲，係好應該嘅。咁咧先至可以幫到我哋自己，幫到我哋身邊嘅屋企人，幫到我哋左右隔離，你見到都會講早晨嘅人咯。其實呢個我自己覺得呢，係我哋每一個人其實就可以即刻做到，又唔使你有咩專業嘅背景。呢個係會帶嚟你嘅安心嘅。你多幾個人識你，甚至話俾你聽，喂，聽日嗰度有着數，有免費身體檢查。跟住後日話唔知邊個區議員會嚟呢度派乜嘢俾你，又咁啱你覺得啱使，記住唔好堆積喺屋企啊，係咪？邊個話俾你聽啊？朋友啦，當然啦，你醒嘅，你成日碌手機啊，但係頭先都話啦，你越碌手機碌得多，你好緊張噶嘛，係咪啊？咁所以朋友俾到個資訊你，跟住你又多朋友又問下係咪真㗎咁樣，咁你先至會令到你自己，就算係將來你去到100歲，你都仲有個90歲嘅 friend， 你仲有一個80歲嘅 friend， 你仲有一個70歲嘅 friend， 雖然都有代溝㗎，係咪？咁但係起碼佢肯關顧你，因為你曾經關顧過佢，係咪啊？咁佢係咪好過？因為呢，即係我又老實講啊，明愛嘅同事有機會轉工㗎嘛，係咪？係嘛？但係 friend 轉咗工，佢都仲會同你會聯絡㗎嘛，係嘛？咁所以呢，其實萬佛朝宗，獅子山下精神根本係大家已經認識認知㗎啦。我哋點去每個人去發揮呢一個精神咯？咁好啦，嗱，遇到呢，真係身邊人離世呢，我頭先即係聽到即係一個個案啦，哇！佢屋企都幾多人，逐個走喎。OK， 嗱，多謝先，因為呢，呢個好想借你呢個口呢，咁好嘅一個資訊呢，去回應呢。第一，你做得好好，因為其實你嘅答案就係話屋企有人離世，一個至親離世，唔理嗰個究竟係個仔、老公、老婆、阿爸、阿媽、兄弟姊妹，冇人係會想忘記嘅，係咪啊？係咪啊？唔會有人想忘記噶嘛，所以呢個永遠唔係一個問題。記掛自己屋企人，記掛嘅時候係覺得唔開心，覺得哀傷，呢個永遠不是一個問題。如果佢居然會表達唔哀傷嘅，反而先至係一個問題。咁所以呢，第一樣嘢呢，面對災難又好，去到個人層面有哀傷呢，永遠是合理的。講出嚟，有人同你話俾你聽，想抑壓你呢一個情緒，你唔好講啦。你做乜仲諗啊？都過咗咁耐咯，係咪？就好似呢位女士咁講，可能佢未感受到啫。
但係每個人都有經歷嘅。但係我又要想同大家再講多一樣嘢，就係在座各位覺唔覺得自己會死㗎？排緊隊係咪？我都排緊㗎，我都唔知我會唔會行得快過你㗎。因為香港，大家知唔知道香港每年細個5歲離世嘅小朋友，每年係有400個。我哋醫護人員就知啦，包括埋失胎啊嗰啲咁樣，根本生老病死就存在喺每一日、每一分、每一秒喺全世界發生緊，係一個好自然嘅事嚟㗎。其實係，只不過突然間喺一個屋苑睇落去同大家住嘅地方分別唔係太大，又有管理，會發生咁嘅災害災難，當然會令到你個反應好大啦。但係都係嗰句啦，又係好合理嘅。好似頭先阿何醫生所分析嘅，但我呢度就唔做咩分析啦。我只係想俾大家知道，有情緒面對有人離世，去到一個個人家庭嘅層面都好，係好合理嘅。我哋反而點樣去回應呢一個情緒呢？合理唔合理呢？就會令到有唔同嘅情況，往後嘅可唔可以好好生活呢？就會出現個問題啦。最主要係呢樣嘢嘅，先安頓好嗰個人嘅生活係最重要嘅。譬如話，我哋無望礙今次喺呢個大埔火災，我哋總幹事等陣間阿楊姑娘阿 Grace 佢會講啦。我哋即晚見到咦火燒連環船咧，就已經知道今次大鑊啦。仲有佢哋應該真係有人會離世嘅話咧，係會去公眾殮房，更加大鑊啦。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候就即刻做咗個決定，就係如果揾我哋做身後事服務咧，兩樣嘢，第一，全程陪伴同支援心理上；第二，就免咗嗰啲家庭做喪禮嘅嗰個費用嘅上限，我哋係冇上限嘅，因為我哋知道呢件事不得了，大部分香港人係做火葬嘅，90%。但係好，我哋都幾肯定，用我哋嘅10幾年嘅經驗，就係好多屋企人如果有得揀呢，係會做土葬嘅。冇人想再撳掣喺呢一個時候話燒多一次嘅。我哋已經預計呢一個情緒嘅反應㗎啦，係好合理嘅，係咪？咁亦都見到香港政府從善如流，因為其實我哋喺第3日就已經喺公眾殮房做緊支援啦，同紅十字會。我哋上次喺第2日係嘛？係我第3日先去到，唔好意思啊。佢哋第2日已經去到現場啦，喺公眾殮房。咁就同佢哋食環啊，各方面嗰啲官員講啊，喂，要放鬆啲喎，因為香港土葬第一費用不菲，相對地啦。咁第二呢，都個關卡係幾高嘅。咁今次咧，政府快脆就話6年就話即係免啦，咁然後跟住再改到12年啦，呢個係德政嚟嘅，其他唔好講住嚇。咁另外我都知道，因為即係天主教會對外傭姐姐咧都好關顧嘅，咁明愛團隊就第3日都打俾我，就話知道我哋都會係支持外傭嘅身後事安排同埋佢哋家庭嘅需要嘅，咁所以咧，如果係天主教嘅姐姐咧，即係菲律賓姐姐咧，明愛社區服務部咧都會全力支援。咁其實大家你見到上下一心，覺得係身後事唔可以睇小，身後事唔係話簡簡單單去做就得㗎啦，係真係要因應嗰個實際嘅家人嘅需要，佢嘅價值觀同埋佢面對緊啲咩創傷，係做合適嘅回應嘅。呢個係我哋嘅理念。我又想問下大家係咪都覺得自己喺呢10幾日
係有情緒上邊嘅波動啊？我想問，去到今日，唔好講今日啦，係咪平時大家都會每日嚟講座㗎？都唔會啦，係咪？好啦，過去嗰3日，你覺得你係咪已經翻去平時嗰個生活嘅嗰個水平呢？差唔多。有冇人覺得已經翻去原本嗰個位嗰個水平㗎啦？心情上啊，生活嗰個習慣上啊，有冇㗎？9成呢？8成啦，7成開始多咗人岌頭啦，係嘛？我大膽啲問啦，你唔好舉手啊，你擰頭得㗎啦，或者岌頭得㗎啦，岌頭啦。有冇人覺得自己未翻去之前嗰個正常生活嘅一半㗎？有喎，都仲有喎，有3位朋友喎，咁大家嗰個情緒嗰個速度呢，頭先睇到啦，每個人都唔同。記唔記得何醫生講話，可能到最後我哋要差唔多6個禮拜至到3個月時間，正常人啊，先至可以翻去一個正常嘅水平。咁如果超越咗嘅話呢，其實真係要傾下偈啊，要去即係理解究竟有啲乜嘢需要啦。咁當然啦，如果自己真係自己屋企人係有問題牽涉在內嘅，咁一定要有，我哋一定要大家一齊去支援佢咯。大家有冇聽過消防員都話，或者有啲家屬願意接受訪問，或者佢情緒好激動嘅時候，都有同記者講點解會發生呢啲事啊？點解會過身嗰個唔係我，係我屋企人啊？消防員出晒力都話自己覺得救唔到，即係佢認為可以救得到嘅人，佢自己都覺得好唔開心。每個人參與，甚至有人話我幫唔到手嘅成件事，我完全好似冇幫到手喎，都覺得好唔開心。我識得有啲喺外國嘅朋友，香港人睇到電視，有啲人好想搭飛機翻嚟添啊！翻嚟即係都希望睇下可唔可以做少少嘢。我會覺得呢個又係嗰句，我哋每個人都真係好有愛心同善心，但係都係話先穩定咗自己嗰個情緒先。最基本係咩呢？我7日前問過好多人嘅，包括我哋嘅總幹事阿楊姑娘，每日起身之後，大家刷牙洗面嘅，到今日都係繼續保持噶嘛，係咪啊？冇人岌頭嘅。OK， 唔係今朝有冇刷牙先？我見啊，通常戴咗帽嗰啲咧，都係男士啊，嗰啲通常都係冇乜梳頭就戴帽啦，所以有梳頭啊，係咪？識笑 OK 好，執咗床啊嘛，係咪啊？啲床鋪執好咗先出嚟噶嘛，係咪？冇隔夜碗未洗啊嘛，係咪？即刻洗，就係啊！我哋總幹事阿楊姑娘啊，佢做，我唔知係因為佢做到甩裙甩褲啊，定係點啦？佢第4日就講起呢啲嘢，就話係啊，佢屋企啲碗堆咗幾日都冇人洗，係啦。但係證明我哋同事做嘢辛苦，係啦，即佢叫我關顧佢多啲。自己呢啲好微，我哋唔好講啲咩大道理，呢啲好微小嘅嘢。甚至係即係喂，原來仲未洗衫咁樣，係反映出你嘅情緒啊！又或者係大家如果左右隔離即係多交往嘅兄弟姊妹多交往嘅，傾開閒偈，就係頭先講啦，有啲嘢好微細嘅嘢，你問你開唔開心，你可以話開心㗎，但係究竟係真開心假開心，定係應付你嗰條問題，即係好似考試咁樣，你問我咩我答咩啫嘛？但實際上你究竟係點呢？其實就係同你呢啲微小嘅生活上邊嗰個改變咧，就知道你個情緒係點啦。冇理由噶嘛，你平時都好乾淨噶，係咪？
即係平時都即係樣樣嘢都好企理㗎。哇，點解上到你間屋好似亂晒咁樣嘅咧？咁其實佢真係好需要你關顧啦。又或者你覺得都係唔係辦法喎？打個電話俾明愛嘅社工先得個可係嘛？係啦，得嘅係啦。喂，你幫下手啊！我好擔心佢啊，我唔知即係會點啊。但係起碼你識別到佢有呢個需要嘅話咧，我就覺得你已經發揮緊幫緊香港人嘅精神㗎啦，已經係，因為件事係影響緊每一個人啊嘛。係嘛？我哋喺我哋嘅生活圈度去幫我哋身邊嘅人，見到佢有情緒嘅需要呢，其實你已經係做緊一個好大嘅功德噶啦，好大嘅力量噶啦，已經係。好，算唔算一個苦難呢？屋企有人過身，算唔算係一個苦難呢？冇錯，我都認同。嗱，所以咧最重要係咩咧？就係呢樣嘢已經發生咗，係冇辦法改變噶啦。你唔可以好似叮當咁樣坐穿梭機翻去時空機啊，翻轉頭想改變嗰個世界，其實係唔得嘅，係咪？但我哋可以改變嘅係咩咧？就係我哋點去回應呢一件事。我哋可以改變嘅就係我哋唔好講一啲嘢去刺激到人，令到有二次創傷會發生咯。嗱，呢個先緊要。你唔講嘢仲好，你淨係望住佢，用你嘅有愛嘅眼去望住佢，已經係幫緊佢噶啦。甚至即係你平時都慣咗嘅一啲嘅身體語言，譬如翹住佢隻手，同佢一齊行一段路，攬住佢，拍膊頭，甚至係就咁坐喺度身邊，其實已經等佢感覺到就係身邊有人喺度，個心始終會定啲嘅。甚至你就好似頭先即係咁樣講啦，冇錯，唔係俾佢，你喺佢身邊自己做，啱噶啦。嗱，你喺佢身邊做，你大大聲咁講，深呼吸，咁樣嚇，佢可能會跟你一齊做嘅。因為你都做到，同埋你自己都要平靜你自己嘛，唔好衝動，唔好即係尤其是唔好衝動，唔好亂講嘢。咁你咪先深呼吸咯。你自己做咗啲放鬆嘅嘢，咁樣同佢一齊嘅時候，可能佢又會跟你一齊做咧。咁啊，即係呢個我又覺得幾好嘅喎，咁樣，因為到最後死亡係一個切膚之痛嚟嘅，唔理邊個，尤其是你同佢關係越緊密嘅話，就越切膚之痛。咁所以當你有呢個痛嘅時候，你覺得係咪個個都會理解你呢？唔會啦，係咪？在座各位即係好有，即係唔好意思啊，好有經驗。我嚟緊都會同你一樣，越嚟越有經驗。我好相信在座各位係身體好。點解啊？你身體越好，你就越長壽，係嘛？你身體越好越長壽，你就越會面對呢樣嘢。所以大家好精靈啦，出嚟越多學習嘅話，你就越能夠幫到身邊嘅人，係嘛？就將呢件事唔好驚嚇，因為如果你做咗一啲反應，係令佢覺得你都唔理解我，同埋你係咁教我乜乜嘅時候，即係佢會覺得，反而佢會覺得你好煩啊！佢就會變得越嚟越孤獨啦。點解咧？佢咪少咗佢覺得想同人講嘢嘅人咯。其實佢想講嘢，佢講完一大輪，其實佢已經開始開心咗少少噶啦。咁所以你靜靜地聽，就唔好駁嘴，仲要係記得佢講嘅一啲嘅重點。下次見到佢嘅時候，你可以講翻出嚟嘅。哇，佢會覺得，哇，呢個朋友真係好啊！呢個親戚真係好啊，係佢先至聽到我講嘢，因為你記得佢講嘅嘢咁其實做到呢啲已經好好噶啦，已經係你已經係改變緊一個世界。因為咧，哀悼咧係一個任務嚟噶，我哋去哀傷去紀念一個人咧，其實係好應該嘅。我哋喺呢個社會度生活，咁所以就係話佢變咗自己一個人。或者佢少咗一個好親嘅人，
佢變成可能由3個人嘅家庭變成2個人，2個人嘅家庭變成1個人，其實佢個身份改變緊嘅。佢嘅身份改變緊，佢其實係要適應緊一個新嘅生活。所以頭先話，我哋起碼令到佢衣食住行咧，盡量咧係掌控翻先，因為可能平時唔係佢煮嘢食噶嘛。咁而家煮嘢食嗰個唔喺身邊喎，其實佢係咪真係咁中意送飯咧？係嘛？定係既然係咁，不如試下定期會有一啲唔同嘅機會係去食一啲唔同嘅嘢咧。嗱，都同人一齊喎，因為佢以前唔係一個人食飯噶嘛。咁所以其實佢需要有伴啦。我哋冇辦法同佢話，不如我哋2個搬埋一齊住啦，係咪？即係當然有啲係有可能嘅，但係我哋可以同佢一齊揾啲機會一齊食下飯，令到佢唔好咁孤單。咁呢個係每個人都可以做到嘅喎。所以我頭先話大家要多朋友咯。我又大膽啲問啦，在座各位有自己數一數啊。我講個朋友嘅意思係咩咧？你鬧佢，佢都唔會鬧你嘅。第二咧就係你囉嗦佢咧，佢都 OK 嘅。第三咧就係佢得閒會關心下你嘅。第四咧就係你講咗個銀行密碼俾佢聽咧，都唔會有咩騙案發生嘅。呢個保留係嘛？好啦，睇下你哋嘅標準啦。嗱，有幾多個知心朋友啊？如果男士嘅話，有超過3個嘅舉手咧。男士知心朋友，哇，得1位啫喎。因為點解咧？呢個中文大學黃洪教授做咗個研究，話男仔咧，如果有3個或以上嘅知心朋友咧，佢個社交生活咧就非常之健康啦。好嗱，所以聽日開始，唔好聽日，等陣間開始識朋友。呢度其實都識到好多朋友噶，可以。要啱嘴型啊，當然係咪？好，女仔啦，嗱，呢個女仔啦，在座有幾多人覺得自己有5位或以上嘅知心朋友嘅咧？多啲係啦，嗱，又係啦，黃洪教授講嘅女仔，我當大家係女仔噶啦，因為你哋應該最多朋友噶，咁多年係咪？起碼有5個或以上嘅知心女蜜閨蜜咧，就先至叫做係健康嘅，喺女仔嘅標準。咁所以又係嗰句啦，識多啲朋友。嗱，識啲後生過你嘅係最緊要嘅。嗱，呢個我嘅建議。識多啲後生過你嘅就係第一會令你開心，又會令你翻去少女嘅時代。嗱，你想識個後生啲嘅靚仔定係識個老啲嘅靚仔？我問你啦，問心嗰句啊，梗係識個後生啲嘅靚仔都好過識個老啲嘅靚仔啦，係咪？即係呢個好緊要喎。嗱，成件事咧本身係苦噶啦，本身係苦嘅。但係本身係苦嘅嘢，我哋可唔可以加啲糖落去嘅咧？可以啩，可幾好。嗱，因為咧我就唔係精神科專家，但係咧都聽得幾多，包括頭先阿何醫生即係所講啦。其實咧有個理論嘅，你唔開心係咪可以將你個唔開心攞走㗎？得唔得㗎？點解你哋唔去政府中央政策組去幫特首俾意見嘅咧？法例冇話唔講得嘢嗱，所以翻去讀清楚啲法例。咁講，最緊要我哋自己有智慧，有智慧地生活，係咪？大家頭先我已經測試到大家係有智慧嘅，唔開心你唔可以咁樣用隻手攞走噶嘛。但係咧，開心咧係反而可以加落去你嗰度嘅，開心可以加落嚟嘅。咁你個比例將啲開心係咁加落嚟，係咁加落嚟嘅時候，你個唔開心咪會相對地少咗咯。你個負資產係嘛？
你蝕緊錢噶啦，不過我而家俾啲錢你，咁你唔係蝕冇蝕咁多咯，係因為咁解啫嘛。你嗰個蝕咗嘅，你唔會突然間冇咗噶嘛，係咪？即係你估真係股票咁容易甩嘅咩？即係咁講啊。咁所以咧，我哋唔好再加啲苦落去啦，我哋要加翻啲甜落去，唔代表我哋冇苦。係咪？唔代表你個膝頭哥唔會痛，唔代表你個腰骨唔會痛。但係當你去同孫仔去旅行嘅時候，你一定係忘記咗你個膝頭哥痛同埋腰骨痛嘅。我都幾肯定嘅，係咪啊？咁呢啲咪就係加啲甜落去你自己個生活嗰度咯。多啲出嚟明愛活動玩下，多啲認識嘅，唔係認識，直情係同個靚仔傾多啲偈。咁你今日翻去瞓覺都甜啲啦，係咪？係啦，你好唔得閒 ，sorry 啊。其實我係卸俾你嘅啲嘢啊，呢個就唔講啦，呢個啊，咁因為咧，即係我哋上個禮拜日咧，我哋有位即係相熟嘅哲學家咧，中文大學教嘅，就嚟同我哋啲義工，因為我哋義工又係全力而家幫緊大埔嗰邊嘅災民，佢講咗一樣嘢，就係話我哋發生咗呢啲事。就已經發生咗，但係我哋要睇下點樣將個希望帶翻落去。佢講咗一個公式喎，呢個我真係今日先學嘅，唔係今日前日學嘅。乜嘢叫絕望？絕望就係當你有發生有苦難，即係你有苦嘅時候，但係咧呢個係減號嚟嘅，你跟住揾唔到一個人生嘅意義啊！哇，好似好虛喎。好似好虛喎，苦難再減咗人生意義咧，就等於絕望啦。即係話，我哋每日都有機會棘親啦，係咪？食嘢唔暢順，明明食緊一條好正嘅魚，食到啃骨，跟住你都冇心機再食落去啦，又要去醫院睇醫生掹骨啦，係嘛？呢啲其實日常都有嘅挫折，但係到最後你點去思考呢件事？你點去睇呢一件事？你點樣去重新去諗係我點樣去好好生活呢？係咪以後你都唔再食魚呢？定係你會下次食魚小心啲，甚至揀過一啲冇咁容易啃嘅魚或者喺處理呢件事上邊係不如我去買魚柳啦。但係你話唔係喎，我上次明明係食魚柳嘅時候先啃親㗎喎，係嘛？咁咪會令到你更加食嘢可能話原來我發現我食嘢太快啦，可能係，又或者諗住係豆腐都唔使嚼啦，就咁吞落去啦。但係你有機會係溝到其他嘢落去噶嘛？咁所以呢啲智慧或者呢樣嘢係去思考，就係話頭先都大家都話啦，既然死亡係咁自然會發生嘅事，呢個就唔係一個問題。反而係大家睇落去，而家目測大家70歲到啦，拉上補下OK。我哋有幾個後生嘅，我上個禮拜喺星期日喺荔枝窩遇到一個104歲嘅阿伯，介紹你識埋一齊去荔枝窩啦。你搭船就去到噶啦，真係佢揸住支拐杖，爸爸107，叻女，我話你。因為通常係咩咧？通常係屋企人咧關顧同照顧得好咧，佢先會咁長壽。但係都係嗰句，佢始終有一日會離開你。我哋點樣反而係去爭取過好每一天咧？去珍惜每一天，或者去製造每一天一個新嘅一個驚喜咧，就加甜落去啦。因為你諗起有機會已經開始覺得苦嘛。我哋點樣加翻啲甜落去？我每日都可以製造一個開心嘅場景，會令到你更加會記得我最後嘅一段日子係開心嘅。咁所以有時候我哋會覺得一個咁大嘅反應，或者一個咁大嘅觸動潛藏嘅係，我哋究竟係咪活好每一天呢？我哋今日係咪覺得滿足呢？嗱，呢個真係大家自己都要問一問自己啦，因為唔好期待你呢個滿足一定要見到孫仔，因為佢好忙。你呢個滿足係咪一定要係話邊個一定要對我好，我先會滿足呢？
點解你唔自己俾啲甜你自己呢？甚至係你俾啲甜你身邊嘅人，你都會覺得甜㗎。開心，我哋嘅精神狀態係向我哋自己去揾呢，係最重要嘅。我自己認為啊。咁所以咧就係話每一次遇到一啲嘅問題，其實都係令我哋更加去諗我哋點樣生活得再好啲嚇，點樣再超越翻我哋昨日嘅自己咯。嗱，我呢度暫時去到呢度啊，因為等陣間阿 Grace 姑娘咧都會再講翻實際上，當你去陪伴一個身邊嘅人，佢面對屋企人離世嘅時候，係可以做啲乜嘢，或者唔好做啲咩咧？阿 Grace 就係話俾大家聽，咁但係到最後就係我哋要同佢一齊去繼續為將來而去活好每一天。好，交俾阿 Grace 啦。早晨，大家好。係咁就相信大家都係即係好牽掛啦，就係大埔嗰啲喪親者嘅家屬啦。咁我哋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如果啲家屬嚟揾我哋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點樣陪伴佢，點樣同佢傾偈，點樣可以幫助佢咁樣嘅。咁首先咧，其實咧就係咁咧，好好道別咧，其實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嚟嘅。咁但係今次嘅事件嘅話，其實大家係冇做過一個好好嘅道別。咁變相喪禮對家人嚟講咧，係更加之重要。咁由於咧呢一班喪親者嘅話咧，其實佢哋而家嗰個精神狀態咧，其實都真係唔係咁好嘅。咁所以咧，身邊嘅人咧去陪伴佢啊，去同佢舉辦呢一個喪禮嘅話咧，其實都要特別有啲嘢咧係可以去關注、去注意咁樣。咁首先咧，其實咧，我哋咧，即係我哋做殯儀啦，即係除咗做生命教育啊，或者係即係前期嘅一啲嘅工作嘅話咧，其實咧，我哋亦都係一個持牌嘅殮葬商嚟嘅。我哋係一個非牟利持牌殮葬商。咁頭先彭醫生都講啦，因應今次嘅事件嘅話咧，其實我哋都係咧免費咁去幫即係有需要嘅家庭咧做呢一個喪禮，咁係做佢哋自己認為需要適合佢哋嘅喪禮，就唔係嗰啲我哋平時見開，或者你哋可能有經驗啦，見開嗰啲好似一式一樣嗰啲，唔係嘅。我哋做緊一個叫做個性化嘅喪禮。咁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6大嘅原則，就俾我哋咧前線嘅員工咁樣嘅。即係當我哋去接觸呢啲喪親者嘅家屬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唔會催佢做任何嘢嘅。即係我哋唔會逼佢，你要快啦，點，唔會嘅，亦都唔會去追問佢，去逼問佢，除非咧，其實佢願意同我哋去分享咁。咁另外嘅話咧，我哋亦都唔會去分析佢嘅情緒，因為其實咧佢哋嘅情緒咧都確實咧係每個人嘅表現都唔同嘅。咁我哋咧只係咧真係喺側邊咁去陪伴，咁就好似范醫生所講啦，其實講幾多嘢都冇用㗎。陪伴咧，其實係最重要咯。咁另外嘅話咧，我哋亦都會咧係俾佢一個咧就係安全、一個穩定嘅地方。等佢哋安頓咗啦，咁我哋先至會咧同佢去講翻，即係成個流程係會點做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哋見家屬嘅時候咧，除咗我哋嗰個環境之外啦，咁我哋都保持一個好乾淨嘅環境啦。同埋咧，我哋嗰個地方嘅話咧，其實都係即係一個大嘅窗啦，就可以望到咧都獅子山咁樣嘅。咁而呢一排咧都有陽光啊，所以行入去嘅話咧，感覺都幾舒服咁樣。咁我哋都聽到係即係一啲喪親者嘅家屬咧一入嚟嘅時候話估唔到呢個咁舒服，好過嗰啲紅磡嗰啲啦咁樣嘅。咁呢一個咧其實都好重要，因為俾佢安定咗，感覺咗安全之後咧，佢哋先至可以係即係梳理到情緒穩定咗，然之後佢想講嘅話咧，佢亦都會講到出嚟咁樣咯。咁另外嘅話咧，我哋同啲家屬去傾偈嘅時候嘅話咧，我哋咧都盡量咧係慢慢咁去講嘅。咁而家咧，佢哋嗰個狀態咧，最常咧就係我哋講完之後咧，其實佢哋聽唔到嘅。
咁可能咧講完之後，跟住佢又會問翻轉頭啊，頭先咁係點點？我哋絕對唔可以同佢講，我頭先咪講咗咯，唔係咁樣嘅，即係我哋繼續去講多次咁樣樣咯。咁所以咧，其實咧係好正常嘅，即係我哋同啲喪親者去傾偈嘅時候咧，其實可能我哋好多嘢咧都要重複幾次咁樣樣咯。所以我哋都好多謝即係我哋啲前線嘅同事啦，其實佢哋都會好有耐心咁樣嘅。咁另外嘅話咧，我哋咧亦都唔會即係好似好積極咁要去幫人咁樣，好似上咗身啊！你要咩好，我幫你搞掂；你要咩，我幫你搞掂。其實唔係嘅，我哋留翻啲空間俾佢哋。如果佢可以嘅話咧，其實最好咧就係俾佢去做翻，等佢咧感覺咧佢哋掌控咗一啲嘢啊。因為其實佢而家咧真係好無奈，乜嘢好似都掌握唔到咁樣樣嘅。咁所以咧就好似今朝咧就有位先生，因為佢太太咧都確實咧係燒到變成鬱咁樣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其實都有一個叫做3D 打印嘅服務嘅項目加咗落去。咁我已經話啊，如果你得閒嘅時候咧，你都可以揀翻即係太太幾張相俾我咁樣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佢琴晚咧好夜啊，我見到佢就已經 send 咗咧，哇一大扎嘅相俾我咁樣樣啦。跟住我就問佢啦，啊不如我同你整一個太太嘅相片集啊、影片啦，佢中意聽咩歌曲㗎？有冇？咁佢都同我講咗嘅。咁然後我都問佢啊，其實你而家係咪仲返緊工啊？咁佢就話啊，我呢排休息緊嘅，咁睇下等啲事處理完咗之後先至去返工啦咁樣樣。咁我都覺得我其實都嘗試問下佢而家嗰個嘅狀況嘅，因為咧我哋做一條嗰啲相片集嘅話咧，其實我哋都需要咧，可能係將啲相片啦順個時序咁樣樣咧，就係排翻嘅，即係令到咧個太太個一生咧就感覺就即係比較順序啲咁樣圓滿啲咁樣樣啦，就唔係咁跳嚟跳去咁樣樣嘅。其實咧我亦都俾佢選擇。啊！你想自己排翻個次序俾我哋啊？定係我哋因應嗰啲相片嘅狀況，我幫你排咧咁樣樣嘅。咁其實咧都好重要嘅呢一樣嘢，就係首先就係即係要睇下佢而家想做啲乜嘢嘢啦。佢唔做嘅話，我哋係咪都可以協助佢咧？就唔係下下咧就搶晒嗰啲嘢嚟做，好我幫你做，好幫我幫你做，唔係嘅。其實咧真係要俾佢咧有一個咧係掌握嗰個嘅權利咁樣樣。咁另外嘅話咧，我哋亦都唔會咧係喺個現場嗰度咧，就係覺得嗱，你一定情緒有問題嘅，我而家咧就輔導你乜嘢嘢，唔係嘅。其實咧，我哋咧嚟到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咧就會俾杯暖嘅茶俾佢。咁其實咧呢個都好重要嘅，即係一啲花茶嘅嘢，等佢定一定神。而我哋嗰啲茶咧係有機嘅，所以唔使驚嚇。咁令到佢咧就係可以比較放鬆啲啊，即係好似頭先何醫生啊、華醫生都有講過啦，即係其實放鬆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咁另外咧喺呢一刻嘅話咧，其實最罩忌咧就係講一啲宗教啊或者一啲文化嘅嘢嘅，因為好多時咧我哋會聽到就係啊呢個係考驗啊。呢個係一個神嘅考驗，呢啲唔適合喺呢一個場合講嘅，因為咧，我哋咧，當我哋喺富山殮房嘅時候咧，好多家屬咧走出嚟咧，就會講話：我有拜神嘅，點解唔保佑我啊？啦啦啦啦啦！咁如果咧，佢哋平時啦，即係譬如拜開神嘅話，希望有神保佑嘅話，咁但係發生咗咁嘅事嘅話咧，其實你再同佢講。其實佢係會非常非常非常之反感，又好似頭先華醫生咁講啦，佢就少咗一個梳理情緒嘅一個渠道，即係話咧，佢唔會再同你傾偈啊，咁唔仲再同你傾偈，佢所有嘢咪噏住咯，係咪啊？咁所以咧，做一個同行者，一個聆聽者咧，其實係好重要。咁咧，其實咧，我哋咧，真係咧，雖然咧，我哋都係即係會好清楚所有啲殯儀嘅程序應該係點講，會點樣嘅。咁但係咧，我哋同佢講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話，我哋會陪住你，我哋唔會催你嘅。咁然後咧，其實咧，
我哋都會安慰翻佢啦。其實咧，你嗰個反應咧都係好正常嘅。咁我哋咧就按翻你嘅步伐咧去處理成件事啦。另外嘅話咧，如果你想停嘅話咧，其實我哋隨時都會喺度咁樣咯。咁呢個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嘅一樣嘢，俾佢知道你喺度。因為咧，確實咧，我哋嘅經驗啦，遇到呢啲咁樣突然間離世嘅話，尤其是可能係一啲小朋友啊，其實屋企人係完全接受唔到嘅。我哋有經驗咧，就係試過咧，就係有個媽媽。囡囡就因為流感離世，即係唔係今次嘅事件。其實咧，佢個喪禮咧係拖咗成6個月咧，先至去處理嘅。但係處理期間嘅話咧，媽媽都係有好多嘅情緒，直至到咧，其實應該係第3個月度啦。咁個社工就係即係轉介俾我哋。咁我哋咧就有位同事，其實同樣有一個喪失小朋友嘅經驗。咁之後咧，其實我哋同事真係有一個好理解佢嘅心情，佢嗰個嘅反應，然之後亦都好耐心去聽佢講。咁而呢位女士嘅話咧，就真係咧願意去同佢分享佢一啲咩嘅擔心，或者點解佢會係咁。而佢講出嚟嘅話咧，就係因為如果阿女咧撞咗之後咧，佢就真係完全係失去咗個女咁樣嘅。咁呢一個咧，大家可能聽咗又話覺得會好唔合理，但係唔係嘅。我哋唔好去分析去評論佢，呢個係佢嘅感覺嚟嘅。我哋聽就可以噶啦，咁樣咯。咁頭先嗰啲反應嘅話咧，其實咧作為身邊嘅人咧，其實都適合咁樣去做嘅，即係千祈唔好催佢咁樣咯。咁另外嘅話咧，我哋咧喺殮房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話，即係我哋都會喺度嘅，即係會全程陪住你咁樣啦。咁亦都唔需要咧去勉強自己有啲咩嘅反應噶。真係即係作為一個身邊嘅人咧，真係唔使勉強，即係自己要有講啲乜嘢嘢，唔識講啲咩。其實你唔講嘢嘅話咧，可能係最好咁樣咯。咁而咧，如果你陪佢去領遺體啊，咁你千祈咧就唔好再問佢頭先嗰個狀態係點啊，係點樣啊，真係唔好問，俾佢去發洩佢嘅情緒先。咁你只要咧係俾樽水佢啊，或者俾杯暖水佢啊，俾個位佢坐咧，其實已經係好好噶啦。咁另外嘅話咧，我哋真係唔好講咁多嘢。咁而咧就係同佢講就係你想做咩嘅話咧，我都可以陪你咁樣嘅。其實咧俾佢感覺你喺身邊嘅話咧，其實已經係 OK 可以咁樣。咁另外咧，其實咧點樣可以咧去識別咧身邊嗰個喪親者咧嗰個危機嘅級數？危機嘅意思就係話啊，佢有情緒需要去專業人士去處理咁樣嘅。咁其實咧可能咧就係佢有明確咧就係表示到，即係佢會傷害自己嘅意念啦，或者佢係失控啦，跌低落地下啦，唞唔到氣啦，真係暈低嘅喎，有啲係。咁或者係答非所問啦，佢完全聽唔到你講嘢咁樣，亦都唔可以辨認到啊，而家個時間係幾時啊？你喺邊度啊？其實係辨認唔到咁樣嘅。咁另外咧，亦都可能係好空蕩咁樣咧，係望住你嘅，即係個眼神入邊，其實你唔知係空蕩蕩咁樣嘅咁樣咯。咁所以咧呢一個嘅話咧，其實作為一個身邊嘅人咧，都真係要陪住佢咁樣咯。或者係揾一個專業嘅人士去幫手咁樣嘅，咁但係咧，真係唔好再喺度勸佢，唔好咁傷心啦，唔好點，唔好，千祈唔好。另外咧，即係可能都係即係高風險啦，相對係即係穩定啲咁樣啦。咁佢都會係即係好喊得好犀利，但係咧都可以對到話嘅。咁亦都係咧，會表現到即係一個強烈嘅內疚，就好似頭先范醫生舉例嗰啲啦，即係可能消防員話救唔到人都好內疚啦，又或者係屋企人啦，就會覺得啊，點解係佢，點解唔係我啊？咁呢啲咁樣嘅表現咁啦，其實都係一個即係高風險，但係都相對係穩定啲咁樣嘅。咁我哋要做啲咩咧？就係真係俾一個空間佢，安靜嘅空間佢，聆聽佢，陪伴佢。
咁就唔好咧將嗰個嘅危機嘅情況咧再提高。有咩機會會再提高啊？就係勸佢啦，又再同佢講一啲即係可能佢唔係好想聽嘅嘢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唔識講安慰嘅説話，唔緊要啊，唔使講，真係陪，俾杯暖水佢飲，俾杯暖茶佢飲，咁就得㗎啦。甚至乎咧，其實咧攬住佢一齊喊咧，其實都好重要呢一樣嘢。千祈唔好覺得咧啊，因為我要幫你啊，所以我唔喊得，唔係嘅。其實咧，俾佢感覺咧，你感受到佢嘅痛，你同佢一齊喊咁樣咧，變相咧佢會覺得有支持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其實辦喪禮嘅時候咧，咁我哋都有一啲即係安慰嘅字句啦。其實咧，人生咧或者個喪禮入邊咧，唔係一定要話淚水嘅，其實都可以有微笑咁樣咯。咁點樣可以做到嘅話咧，其實就係一啲個性化嘅喪禮咧係可以做到嘅。我哋個喪禮嘅話咧，除咗或者一啲實務嘅嘢咧，我哋都會做一個叫做生命頌禮。嗰個生命頌禮嘅話咧，其實咧就係咧可以將嗰個逝者嘅一生咧係呈現到出嚟。咁你諗下喎，我哋嘅一生其實有甜有苦有咩都有噶嘛，係咪啊？即係都有好多唔同複雜嘅唔同嘅階段咁樣啦。咁我哋回憶亦都會有甜噶嘛，有快樂噶嘛。咁所以喺個喪禮入邊咧係有笑咧，其實係正常嘅。咁所以我哋咧其實咧亦都係啦，即係我哋個情緒亦都係可以得到呢一個嘅抒發咁樣嘅。咁另外啦，即係中度危險啦，咁其實都會係都係嗰句啦，即係完成程序咧，但係咧我哋都係需要咧係調整翻即係陪伴啊嗰個節奏咁樣嘅。咁我哋同佢傾偈嘅時候咧，或者佢嘅表達嘅話咧，就明顯可能同平時唔同嘅。即係你同佢講一句嘢，或者佢同你講一句嘢嘅話咧，可能個語速咧都會係好慢咁樣啦。咁個表情都依然繼續可能係好哀傷咁樣嘅。咁佢嘅提問咧，可能就係重複又重複咁樣咯。咁呢一個嘅話咧，亦都佢可能嗰個情緒咧都相對係有時就係會穩定啦，咁有時可能又會突然間喊咁樣啦。咁呢啲咧其實都係一啲好正常嘅一啲情緒嘅反應嚟嘅。咁所以咧，我哋作為一個身邊嘅人，一個陪伴者嘅話咧，其實都係一步一步咁講啦。咁千祈唔好嫌佢煩喎，千祈唔好同佢講話你未問咗啦，我未講咗啦。咁千祈唔好做呢一啲嘢咁樣嘅。佢問一次，你答一次咁樣嘅。咁亦都咧唔好太多資訊俾佢，唔好懟啲報紙嗱，你睇下嗱，報紙係咁講噶，嗱呢個咁講嘅，千祈唔好做呢啲嘢咁樣咯。咁另外嘅話咧，亦都可以咧係即係你如果唔可以親身探嘅話，其實都可以打電話俾佢啊 ，WhatsApp 啊咁樣嘅。另外咧，可能咧係比較咧就係一啲係情緒即係穩定啲啦，咁佢可以自主嘅。咁佢可能嗰個情緒就相對係穩定，咁佢嗰個需要嗰個佢嘅援助嘅話咧，可能就會比較低咁樣嘅。咁呢啲朋友嘅話咧，可能就係佢可以好清晰去表達，亦都可以咧係好自己去管理翻即係一啲流程、一啲程序，可以同你表達佢嘅需要咁樣嘅。只不過咧，可能佢表達嘅時候咧，就會有少少喊咁樣嘅咁樣咯，咁呢啲咧完全都係一啲即係正常嘅一啲反應嚟嘅。咁我哋可以嘅話咧，就係會提供一啲資訊俾佢啦，亦都係會保留翻佢哋嘅聯絡，亦都要同佢講就係話，你隨時有咩需要嘅話，你都可以揾我咁樣咯。咁呢一個咧，其實係可以令到佢哋咧係安心好多，因為佢真係知道咧係有人咧係同佢同行咁樣咯。咁另外咧，其實喺個現場入邊咧，我哋都會用一啲即係好穩定嘅即係語句咁樣嘅，例如我哋喺身邊啊，又或者係我哋慢慢嚟啊，咁係我哋慢慢嚟係咪啊？唔係你慢慢嚟咁樣，係我哋慢慢嚟係咪？係唔同噶喎，有冇唔同啊？有啊，嗬。係啊，咁另外咧，亦都係可以係停一停，咁就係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即係可能係大家都唔講嘢，靜靜咧，其實都係冇問題嘅。
咁另外咧，亦都可以同佢講啊，其實咧你已經做得好好噶啦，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咧作為一個身邊嘅人咧，最重要做一個好嘅同行者，係啦。咩叫做好嘅同行者啊？聆聽同埋陪伴，係咪啊？唔好咁多嘅咁多嘅一啲分析，係咪啊？係咪啊？係啦，一時時即係如果佢要你分析嘅話咧，咁你咪講咯，係咪啊？咁我哋而家呢一個嘅話咧，其實係講緊咧剛剛喪親咁樣樣嘅，即係而家我哋接見緊啲家屬啦，我哋點樣去陪伴，點樣去同佢傾偈嘅。咁咧係啦，咁咧其實係因應佢嘅需要咯，就唔係我主動去掉俾佢咁樣樣嘅。即係因應佢需要去回應佢嘅需要咁樣樣咯。咁當然啦，有啲家屬咧，其實佢就係好實務嘅，即係尤其是男性咁樣。總之你話俾我聽，講晒俾我聽，而家有啲咩資訊，我要做啲乜乜乜咁樣樣嘅咁樣咯。咁所以咧，其實係因應各人嘅需要去做一個最適當嘅回應咁樣樣咯。配唔配人喊，其實嗰個係反映出你自己嘅情緒。如果你冇需要喊嘅，你當然冇需要喊啦。但係我哋就係發現好多人本身，尤其是你話喺醫院門口、喺手術室門口、喺深切治療部門口，我哋都唔好講死亡啦，我哋淨係講手術，我哋都見到有人喊啦。佢都喊喎。如果你有情緒，你喊係一個抒發，點解唔好呢？冇一個精神科醫生係叫人哋唔好喊嘅。如果有，你介紹我識。係啦，咁所以咧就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就係第一，你自己有情緒，點解話要你去做深呼吸啊？唔係話你做咗深呼吸之後咧，你冇情緒，只係比較穩定嘅啫。遇到有嘢傷心，遇到有嘢憤怒，遇到有嘢覺得呢個世界唔公平，係好合理噶，係咪？咁你甚至對住個電視機喊都好合理噶。上個禮拜喺一間小學，校長同我講，我哋究竟可唔可以入到學校去幫啲家長同埋小朋友做情緒支援呢？因為佢哋望住個電視機都喊喎。校長都會話喊係好嘅，因為抒發咗，抑壓住情緒就係唔好啦。就好似頭先咁講。抑壓住唔開心，而嗰個人嘅唔開心嘅反應，有啲人係咩啊？去食一餐勁嘅，但係有啲人嘅反應係根本食唔落，係咪？個個唔同噶嘛，所以就係話，除非你好熟佢嘅脾性。如果大家如果出去做義工，你都唔熟佢嘅時候，你講咗一啲唔應該講嘅說話，係觸動到佢嘅，其實咁樣係最危險，呢個叫二次傷害。就等於可能大家有宗教信仰，但我記唔記得頭先阿 Grace 講咗一個 scenario 係咩啊？就係話呢個苦難其實係上天俾你一個磨練啊，咁樣咁啊大鑊啦！但係真係有教徒係咁樣講嘅喎，係咪？即係所以我哋今日話俾大家聽，係因為大家係嚟自社區。你頭先俾咗嗰啲 tips，你就係第一，你自己係去穩定自己，關顧自己。第二呢，就係避免做一啲你以為係真係幫到人嘅嘢。第三就係你見到邊幾個特別有情緒嘅，就係話啦，如果你屬明愛嘅，就打電話翻嚟咯，轉介求救咯。係咪？因為嗰個超越你嘅能力啊嘛，但係你醒目啊嘛，作為一個街坊，嗱，呢個先至係今日嘅重點。因為我哋今日唔係做義工培訓啊，我哋今日係做分享啊。呢度嚟自五湖四海，咩人都有，可能有專家都喺度，可以大家交流。但係更重要嘅係，我哋想要大家作為一個嚟自社區嘅人，見到有人喊，你叫佢唔好喊，佢都會喊㗎。佢唔會聽到你呢句説話，佢即刻唔喊㗎嘛。唔會話你叫佢唔開心，你講一啲好聽嘅説話，佢就即刻會笑噶嘛，冇可能嘅事嚟嘅。就算醫生講都冇用嘅呢樣嘢嚇。咁所以我哋係做緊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唔
去搞亂檔，添亂添煩，甚至因為咁樣你少咗個朋友。嗱，呢個先至係今日嘅重點，尤其是係下一張 slide 啦，係啦，下一張 slide 就係唔好講呢啲嘢。係，我哋咧點解我哋會做一啲個性化嘅喪禮啊？成日就係因為咧，其實每個人都唔同嘅，每個生命都唔同嘅，每個人諗嘅嘢咧都係唔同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要接納咁樣咯。咁咧係要接納啊！即係如果你嘅陪伴方法咧，就係可能我忍住，我死都唔喊咁，冇關係嘅，因為嗰個係你朋友，你最熟悉嘅，咁佢亦都最熟悉你咁樣咯。咁但係咧，其實我平時係喊包嚟噶嘛。咁如果我朋友喊緊嘅時候，佢見我唔喊嘅話，可能佢會話：喂，你做咩事啊？你完全唔理解我嘅，你冇感覺到我有痛咩咁樣？即係可能佢又會咁樣質疑我咯。咁所以其實咧，每個人都唔同嘅，我只不過係叫大家可以陪伴咁樣嘅話咧，就係用翻自己嗰個嘅方法咁樣啦。但係咧就係唔需要咧有過度，即係我要叫你堅強，你要放下咁樣嘅。而家最重要係啲咩咁樣？嗱，呢啲咧就千祈避免去做咁樣咯。咁大家有冇影低呢一張啊？其實好重要喎，不如你哋影低咧。係啊，其實都難嘅，我放好個位置，因為咧，其實咧，屋企人真係你嘅愛嘅人咧離開嘅話咧，有冇睇過一出電影叫做《花椒之味》？花椒之味，咦，我唔係賣廣告啊！咁咧，其實咧個出電影咧就係講爸爸好風流嘅，跟住咧就係開唔知火鍋店定乜嘢嘢啦。咁然後離咗世之後咧，咁佢分別唔同太太生嘅女咧就聚埋一齊，跟住其中一個女咧就講咗一個對白，我成日都記住嘅。咁佢就話咧，人離開嘅話咧就唔係冇咗嘅，就好似搬屋咁樣樣，係住進咗我哋在世嘅人嘅心入邊。所以咧，我哋嘅親友啊，就算離開嘅話咧，我哋個心永遠都有個位置係放佢喺心入邊嘅。咁所以咧，人離開嘅話咧，亦都唔係一個完結，其實係一個傳承咁樣咯。因為好多時咧，啲長輩嘅一啲教訓咁樣啦，或者佢啲口頭禪嘅話咧，其實作為後輩嘅話咧，都會係記住咁樣咯。咁呢一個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即係我哋真係唔係放下，真係搬屋咁樣，係搬入去我哋個心入邊咁樣嘅。咁其實咧，我哋個機構咧就係10幾年前開始咧就做呢一個嘅叫做喪禮嘅一個改革。我哋所做嘅喪禮咧就係叫做個性化喪禮，即係用你需要用嘅物品，用你最合適嘅儀式去一個告別，即係簡單啲嚟講嘅話咧，就係好好咁去告別啦，令到可以生死兩岸咁樣嘅。係啦，咁呢啲就係即係一啲我哋即係需要處理嘅一啲嘢啦。咁家屬咧，其實咧可能咧嗰個即係譬如我哋見到啊領完遺體之後嘅話咧，其實都真係好唔同嘅狀況啊！即係我哋其實。我哋28號嘅時候咧，開始喺富山啦。咁啲家屬嘅話，其實就係喺大埔嗰度禮堂嗰度咧，就係揭完啲相啊，認咗遺體，跟住先至去呢一個殮房嗰度嘅。咁啲屋企人一出嚟嘅話咧，好多時都係崩潰咁樣嘅。咁佢哋會有唔同嘅反應啦，甚至乎可能屋企人同屋企人之間會有一啲衝突咁樣啦。咁有啲可能咧真係好冷靜嘅，咁但係冷靜唔代表佢哋係冇嘢咁樣咯。咁呢個咧其實都可以係即係我哋令到佢可以即係安心咁樣落嚟嘅。咁我哋咧，即係譬如見完佢哋之後嘅話咧，我哋都會同佢講，咁嚟緊嘅話咧，我哋都會咧陪你一齊去處理個喪事咁樣啦。咁今日嘅話，咁大家就即係好好翻去休息啦。咁除咗呢啲嘅話咧，咁我哋亦都會咧係即係送一啲嘅即係安神嘅茶俾佢，可以翻屋企去沖咁樣嘅。咁呢一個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嚟嘅，因為其實都可以令到佢咧係會
預計嚟緊嘅時候有啲乜嘢嘢佢可以做咁樣咯。咁呢一個嘅話咧，其實咧我哋無礙啦，其實機構所做嘅喪禮嘅話咧，其實好多時我哋都會咧將個生命頌禮咧，將呢個4道嘅儀式咧就用入去嗰個生命頌禮嗰度。咁尤其是今次嘅事件啦，其實就係更加之重要嘅，因為咧大家都冇機會咧係可以見到最後一面啦。咁亦都係冇機會可以親自去同佢哋係啲親友係道謝啦、道愛啦、道歉啦、道別啦。咁呢一個嘅話咧，其實尤其是咁嘅發生咁突然嘅話咧，其實一個好好告別嘅儀式咧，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做嗰個喪禮咧，除咗會尊重佢嘅宗教之外嘅話咧，其實我哋會加多一部分咧，就係做呢一個生命頌禮嘅。咁當然啦，生命頌禮咧，亦都唔係一式一樣嘅，我哋都係會咧聽翻家屬佢哋嗰個離開嗰個嘅親人嘅一啲故事咁，從而咧係同佢一齊去設計嗰個嘅儀式出嚟咁樣。咁呢隻狗狗咧，其實咧都想分享翻佢嗰個故事。咁其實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個花藝師整嘅。咁點解會整呢一隻狗咧？唔係因為佢靚，所以我哋整。其實咧係因為咧疫情嘅時候咧，即係疫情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有位爸爸咧就離開咁樣啦。咁我同事咧就見到個太太咧就抱住隻狗狗，跟住隻狗狗仲要大喊。然後咧我就問佢啊，隻狗狗點解會大喊嘅？咁然之後咧佢就會同我哋講翻個故事啦。原來咧呢隻狗狗咧就日日陪住阿伯咧去茶樓嗰度飲茶嘅。跟住咧，阿伯伯咧就會聽住呢一個嘅新城財經台咁樣樣。咁所以咧，而咧屋企人亦都有同我哋分享咧，就係伯伯咧最大個心願咧就係翻屋企。咁所以咧，我哋嘅做法咧就係喪禮嗰日啦。咁我哋咧其實首先嘅靈車咧就係兜條路兜去佢屋企樓下，跟住先至走咁樣樣嘅。咁然後咧就係隻狗狗咧就出現喺咧嗰個靈寢室啦，即係嗰個遺體瞓嘅地方。咁我哋咧就有一個咧係點心嘅 setting 啦，都係我哋花藝師整嘅。跟住呢隻狗狗咧就係趴喺度啦。咁當然啦，爸爸係坐住瞓咗喺度嘅。咁然後咧我哋就播住呢一個新城嘅財經台。咁佢啲仔女見到嘅時候咧好感動。好感動，原來我哋真係聽到佢講嘢，然之後做咗一啲佢哋想要做嘅嘢出嚟。咁最後咧就係爸爸出去嘅時候咧，嗰個飲茶嗰個 setting 或者狗狗咧都搬埋去禮堂嗰度。而最後嘅話咧，呢一隻狗狗咧就趴咗喺嗰個冠冕嗰度咧，係陪住爸爸一齊走咁樣嘅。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我哋所做嘅一個個性化喪禮嘅一個例子嚟嘅。咁嚟緊嘅話咧，其實咧，大埔嗰度咧，啲家屬嘅話咧，我哋都會聽咗佢哋好多故事咧，係同佢哋做好多嘢嘅。例如，其實而家咧好多時咧，啲遺體咧都係真係燒到辨認唔到啊！咁所以咧，真係辨認唔到。但係咧，一個好好嘅告別好重要㗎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亦都會有提供一個叫做 3D 嘅打印。就係打印翻佢個樣出嚟，咁嗰個樣嘅話咧，就係我哋需要佢哋俾翻即係一啲唔同角度嘅相咁樣樣啦，然之後就印出嚟。咁我哋都試過咧，就係瞓喺度嘅時候咧，當然啦，隻眼係合埋嘅。咁係都好靚仔啦，即係都係一個好靚嘅樣咁樣咯。我哋都希望咧，就係啲屋企人咧可以留下即係最美好嘅一個記憶咁樣樣嘅。因為咧一個完結嘅話咧，其實咧如果你俾佢見唔到遺體嘅話，其實佢會囉囉攣，佢會有好多嘅諗法。
佢好多諗法嘅話咧，其實可能令到佢更加唔傷心，可能佢之後嘅人生咧就會成日喺度猶豫，究竟佢係咪真係啊點啊咁樣嘅。咁所以嗰個瞻仰遺容嘅話咧，其實咧都係一個好令到件事佢哋知道，雖然好似好殘忍啊，但係俾佢哋知道咧，其實真係走咗噶啦，離開咗噶啦咁樣咯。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咧，其實自己嘅花藝師嚟嘅，佢哋就係佢整噶啦，佢就係對住伯伯一張相咧嚟整出嚟。除咗呢個之外嘅話咧，其實咧我哋都遇到有個後生仔啦，喺呢一個南丫島遇溺。咁我同事咧係直頭走去南丫島嗰度揭開架船影相，逐個部分影相，跟住仲筆少少沙，唔係好多啊。咁就係做咗嗰個船嘅模型出嚟，因為咧就係屋企人咧就係希望咧可以有架船咧喺嗰個喪禮嗰度做佈置啊。咁所以呢個咧就會係我哋所講嘅一個叫做個性化喪禮。咁我哋係不惜一切，都唔係嘅能力範圍之內啊。咁我哋會做到最好咁樣咯。咁另外嘅話咧，其實今次咧都好不幸啦，會有好多嘅小朋友嘅。咁小朋友嘅話咧，我哋都會有特別嘅處理咁樣。譬如呢一個咧就唔係今次，因為今次嗰啲喪禮嘅話咧都要10幾號先至開始進行嘅。咁而我哋平時嘅話咧，如果係小朋友，我哋都會係因應佢嘅喜好啊，佢中意嘅嘢啊，就算嗰張訃告咧都會係特別設計咁樣嘅。其實最重要咧係希望嚟到嘅親友咧會感覺係安心，亦都係知道咧大家係用心去送別佢嗰個嘅小朋友，就唔係求其咁樣即係完咗咁就算咁樣嘅。咁同埋咧成個呢一個安排喪禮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個預料嘅一個過程嚟嘅。點解咧？大家知唔知點解？譬如咧，我哋會 suggest 一啲家庭咧做一個紀念角嘅。咁嗰個紀念角嘅話咧，其實都係咧用翻咧啲小朋友嘅物品啊。其實每個物品背後都會有好多故事。咁當啲屋企人咧攞出嚟咧話呢件嘅時候咧，其實佢哋自然就會傾偈噶啦。講多啲傾多啲嘅話咧，其實都係喺度抒發緊佢哋嘅情緒嘅。咁係啦，咁但係第日咧，大家如果有啲咩需要嘅話咧，都可以隨時揾我哋，咁可以經社工揾我哋，佢知道我哋嘅聯絡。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機構咧即係全面嘅一個服務咁樣啦，即係由生做到去死後，咁我哋都會做嘅。即係包括咧，琴日范醫生都好好啦，咁同埋另外一個義工咧，就教咧另外嘅機構嘅義工咧係點樣去幫佢啲服務對象咧係處理一啲遺物咁樣嘅。咁呢一個嘅話咧，其實都好重要咁樣咯，係啦。富山咧係今次大埔嗰個事件咧，所有遺體都去咗富山。咁我哋咧就有同事咧駐場喺富山，提供一啲諮詢，有啲服務咁樣嘅。咁但係咧平時如果做喪禮嘅話咧，其實咧都係可以去。如果要擺遺體嘅話咧，有三種地方可以去嘅。咁第一咧就係殯儀館啦，香港有7間殯儀館，你可以自由選擇邊一間。咁另外嘅話咧，就係有宗教信仰嘅話咧，咁可以去一啲係可以擺到遺體嘅教堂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咧可能就會係喺嗰個殮房嘅或者醫院嘅小禮堂咧，咁樣出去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頭先都講啦，我哋係一個非牟利機構，亦都係一個持牌嘅殮葬商。咁所以如果大家揾我哋咧，其實佢係可以選擇任何嘅可以擺到遺體嘅地方去做一個喪禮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我其實想簡單喺醫院出，跟住之後做個追思會嘅話，其實都可以咁樣咯。好啦，咁樣咧都好多謝阿楊姑娘啦，同埋阿范醫生咧嘅好多嘅資訊同埋分享啦。